歡迎翻到嚟黑卡蒂深夜電台。喺月光同十字路口之間，我哋一齊嚟探索魔法、靈魂同埋人生嘅選擇。今晚我想同你傾下恐怖遊輪。咁恐怖遊輪呢套電影啦，其實係一套咧我好記得、好刻骨銘心嘅一套電影嚟嘅。喺咁多恐怖片之中啦，咁其實我係一個中意睇恐怖片嘅人嚟嘅。咁呢個可能同我靈視力亦都包括即係同我接觸神秘學高度相關啦。通常睇恐怖片咧係會 feel 到一啲嘢啊，會 feel 到即係過程當中嘅一啲事情。而恐怖遊輪咧係一套電影咧，對我嚟講咧，我好早期睇嘅時候已經係好印象深刻，亦都好推薦俾大家去睇嘅。通常咧我哋講恐怖電影咧有幾種嘅，咁一種咧就最低層次，就係單純咧就一啲 jump scare， 冇乜邏輯可言嘅，冇乜劇情可言嘅，就反正咧就係想跳出嚟嚇你。咁一啲中階啲嘅恐怖電影啦，咁開始有一啲劇情，然後亦都有啲 jump scare， 咁但係你都覺得普普通通啦，即係個套路都比較常見。咁但係一啲最高階嘅恐怖電影咧，其實 jump scare 咧唔係太需要嘅，最重要嘅咧係佢可以令你睇完之後咧，仍然有種囉囉攣嘅感覺，即係會有一種就係仍然係好似夜晚會去諗嗰件事，會諗嗰個 topic， 亦都包括諗就係呢套電影其實想表達啲咩咧，或者個懸念其實係發生啲咩事咧，係會帶出一種懸疑嘅氣氛嘅進入你生活之中嘅。而恐怖遊輪咧就係我啱講嘅一種最高階嘅恐怖片之一，係我睇咁多恐怖片咧，呢套恐怖片咧係真係令我諗咗好耐嘅，尤其是喺當時啦。明知結局係點樣，但係點解冇辦法逃出命運咧？咁如果你睇過恐怖遊輪啦，咁其實你可能會知我講乜嘢嘅。咁但係我簡單去講講佢嗰個即係唔劇透形式講一講佢嘅 topic 啦。如果你可以重複咁樣經歷同一日嘅話，而且你係完全知道所有事情係點樣發生，你可唔可以改變個結局咧？恐怖遊輪咧最恐怖嘅地方就係你明知道個過程係點樣，你明知道個結局係點樣樣，但係一切仍然係發生嘅，你仍然係改變唔到佢。預知個命運嘅情況係咪等於可以改變命運咧？佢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大哉問，尤其是喺呢套電影當中。恐怖遊輪啦，其實經歷緊一個無限嘅輪迴嚟嘅。咁故事當中啦嘅女主角啦就係阿 Jess 咧，其實佢同朋友出海，突然間咧就遇到一個暴風雨。喺個暴風雨當中咧，佢哋就登上即係一個神秘嘅遊輪去求救啦。咁慢慢咧，佢就發覺呢個遊輪好奇怪嘅，有一啲事情咧，好似零零瑣瑣有一啲記憶，同一時間咧，亦都好似有一啲人去追殺緊佢哋。而整個事情咧，好似似曾發生嘅，但係冇辦法講得出到底係發生緊啲咩嘢。相同嘅物品啦，相同嘅屍體啦，相同嘅場景啦，甚至咧，佢發現咗另一個自己。佢嘗試用唔同嘅形式去改變個結局啦，但係嗰個輪迴咧係仍然繼續緊嘅，好似冇辦法去打破呢個 loop。無論佢用唔同嘅形式啦、唔同嘅方法啦，好似嚟嚟去去，點解件事都好似註定冇辦法去改變佢咧？呢個就會帶咗點嘅，就係知道唔代表改變。女主角 Jess 啦，其實佢已經知道之後會發生咩事情，但佢仍然作出一啲好相似嘅選擇嘅。呢個同我哋好多時候咧，同客人講嘅一個 topic 高度相關嘅，就係透過塔羅啦，透過通靈啦，透過我哋講嘅即係唔同嘅工具啦，你可以預知到未來一啲事情。但係你知道未來嘅事情，代唔代表你可以改變命運咧？係兩件完全唔同嘅事情嚟嘅。知道問題嘅存在，唔代表你有能力去改變嗰個過程，改變嗰個結果。個關鍵係點樣樣可以令到自己真正去進行改變。
當你知道咗嗰個過程係點樣發生，或者未來係個點嘅狀況嘅時候，真正要去做出一啲改變咧，係你嘅內在。而呢種改變咧係好困難嘅，就好似咧我哋所講話江山易改啦，本性難移啦。你要改你嘅性格係好困難嘅。當你知道一啲事情嘅時候，你可以克制到自己嘅一啲諗法，克制到自己一啲基因咧，去針對做改變咧，係極度困難嘅。咁我舉啲日常生活例子啦，咁大家會好明白啦。例如有啲人啦，你發覺可能你睇你父母啦，佢可能咧幾十年前同幾十年後咧，佢嘅性格基本一樣，冇乜大改變嘅。即係可能就係你話佢咧，佢就嬲嬲豬噶啦咁樣，或者可能就係好好面子咁樣，幾廿年嚟都係咁樣嘅。咁可能咧就係你有啲朋友，咁你都發現，咦，佢當年係即係個性格係咁樣，而家個性格都係咁樣嘅。可能就係佢一個都係單純係即係一份工作可以做好長好長嘅人啦。可能到而家都係做嗰份工。咁可能你去睇你自己咧，你都會有一啲我哋講嘅盲點嘅，即係例如俾人話嘅時候好激烈，要去鬧翻佢轉頭啦，或者可能就係對於其他人嘅一啲評價好 emo 啦，又或者可能就係你好驚鬼屋啦。咁呢啲嘅基因咧，或者呢啲咁嘅諗法咧，其實係刻咗入你自己嘅一個內在裡面嘅。你會發覺咧，基本上咧，你隔咗幾耐咧，你都係會有重複性嘅事件發生嘅，仍然係翻返去好似一個原點之中。呢個就係個問題。我哋都知道我哋有啲盲點嘅，我哋知道我哋性格係有一啲缺陷咯，咁講，每個人都有嘅。但係個問題就係你知道又可唔可以將佢改咧？你需要幾大嘅努力、幾大嘅意志力，針對去將佢改咧？而呢樣嘢係咪真係可以去改咧？而呢套戲啦，其實個關鍵就係想講呢個 topic。故事當中啦，佢有講到一個希臘神話嘅故事嘅，就係西西弗斯。咁我相信大家都聽過西西弗斯噶啦，就永遠咧佢要推一個巨石上山，然後靠近山頂嘅時候咧，又放手，然後再次咧嗰個巨石咧就跌翻去山腳度。跟住佢又要去山腳度咧，重新推翻個巨石上山。咁西西弗斯啦，當然啦喺希臘神話啦，其實佢係一個受罰啦，重複性地受罰啦，所以做緊一樣好似好重重複複，但係冇乜意義嘅嘢啦，但係都好辛苦嘅嘢啦。咁故事中嘅 Jess 咧，其實佢都係每一次相信咧，今次係會唔一樣嘅，但係偏偏咧每一次咧都係翻返去個起點度，而輪迴啦。最可怕嘅嘢咧，其實唔係重複，而係每一次你都相信今次係會唔同嘅，每一次都係咁諗，但係偏偏每一次都係陷入咗呢個重複嘅輪迴。而我哋嘅人生啦，都有我哋自己嘅輪迴嘅，都有我哋自己嘅 triangle 嘅。點解有啲人重重複複都係遇到一啲相似嘅愛情咧？例如我啲客人話：點解佢次次都遇到渣男，次次都遇到渣女咧？好似個上天注定要俾啲嘢佢。有啲人點解可能換咗唔同身邊嘅人，但係佢拍拖都係有同樣嘅結局，都係可能佢嘅伴侶出軌，都係可能即係佢嘅伴侶可能有少少虐待佢。點解會重重複複都吸引呢類型嘅人咧？或者可能工作層面啦，就係點解好似換咗唔同工作，但係都係覺得工作環境完全唔適合自己，同人際關係好似都係搞唔掂，都係會有啲小人喺度講嘢啦。神秘學之中啦，我哋講魔法之中啦嘅輪迴、業力同埋未完成嘅課題咧，其實同啱嘅嘢息息相關嘅。有時候咧，其實我哋唔係離開咗個問題，只係換咗個場景，而換咗個場景咧，唔代表係解決咗個問題嘅。咁點樣先可以真正去打破嗰個輪迴？Jess 啦，其實一直去嘗試改變嗰件事。但係其實佢冇真正去改變自己選擇嘅模式。我哋講嘅塔羅啦、占星啦、占卜啦，佢真正嘅價值咧，其實唔單止係同你講未來，而係同你講喺嗰個輪迴，喺嗰件事再出現嘅時候，要認出佢呢個 pattern， 認出佢呢個重複性嘅一個規律。而
而當你認出佢嘅時候咧，你先至開始有能力去將佢改變，開始有能力去避開佢、應對佢、擁抱佢。而呢一個認出佢咧，本身都係件難事嚟嘅。你要喺一個自己性格經常性會被 trigger 嘅一個地方，當被 trigger 嘅時候，認清楚、覺察到自己，原來我身體唔中意俾人話嘅呢個機制出咗嚟啦。你要認到呢樣嘢咧，本身都係件難事嚟嘅。又或者可能有啲客人啦，佢揾我哋嘅時候話：佢個伴侶即係渣男，次次都係渣男嚟嘅。咁點解會出現咁嘅事咧？佢開頭識人嘅時候trigger到啲咩事情，會令到佢偏偏就揀中渣男咧？嗰個事情或者嗰個內在嘅嘢認唔認到咧？又係啦，你要認到佢，你先至可以改變佢嘅。當然，你認到佢唔代表已經改變到佢，但你認到佢咧，已經係改變嘅第一步。而打破輪迴咧，唔係知道下一步發生啲咩，而係企喺同一個十字路口嘅時候，第一次揀另一條路，係好勇敢地、好恐懼地、好不顧一切地去揀另一條路。所以恐怖遊輪真正最恐怖咧，唔係遊輪上面殺嚟殺去啊，或者有人追蹤佢啊，又或者係有啲嘢重複發生。而一個人明明已經經歷過一切，而且唔止一次 N 咁多次嘅時候，佢仍然一次次行翻相同嘅路，行翻輪迴嘅路。而我哋咧，呢個其實就電影之外佢想反映出嚟嘅嘢，我哋都係喺自己嘅一個 triangle 度，喺自己一個恐怖遊輪上面，同一種嘅愛情啦，同一種嘅傷害啦，同一種嘅選擇啦。而真正改變命運，唔係再努力再嚟一次，而係喺下一個十字路口度，第一次覺察到自己一個規律，而第一次選擇另一條路。咁今日講到呢度先啦。咁都係啦，有興趣去同我哋溝通啦，去諮詢你嘅感情問題啦，或者係有任何魔法嘅問題、身心靈嘅問題，想同我哋傾偈咧，咁歡迎啦喺 WhatsApp 嗰度同我哋聯絡嘅。咁我係星月巫師啦。咁另外我哋有個 WhatsApp channel 啦，咁記得都加入我哋 WhatsApp channel。咁嗰度會有我哋最新嘅資訊啦，亦都包括即係我哋嘅一啲 service 啊、我哋課程啊、我哋嘅儀式啊，咁都會喺嗰邊嘅。咁如果加入咗我哋 channel 咧，咁你會有一個免費嘅我哋講嘅靈魂月刊第一期嘅電子版啦，咁我哋會送俾你嘅。咁你記得就係加入完咧，就去 WhatsApp 同我哋講，咁我哋會 send 翻俾你。咁如果想預約我哋塔羅啦或者通靈啦，都係喺 WhatsApp 同我哋講就得噶啦。願月光指引你嘅道路，我係星月巫師。咁我哋喺下個十字路口再見。